團年咯，最重要就係我哋大龍鳳茶樓團年，齊整整。有咩食啊？據我所知咧，香港地咧好多家庭咧都中意食盤菜噶噃。唔好以為聽到盤菜好老土喎，而家好多孝順仔女咧都唔想媽咪咁辛苦，所以咧會帶佢哋出街食盤菜，又或者買翻屋企食㗎。而且咧盤菜入邊咧有好多唔同菜式，亦都代表咗對我哋家人唔同嘅祝福。哇，好心食啊！好心食啊！嗱，教你哋整一個發財鮑魚盤菜，嚟有種點樣？發財鮑魚盤菜咧，一定要揾呢個嘢整，我知唔知點解？點解啊？成個盤咁。新春發財盤菜一定要有魚，有魚啊，有肉，睇住點跟落去啊！用內功逼咗啲魚肉出嚟咧，而家原逼歸趙，俾翻佢，我哋唔好攞人啲嘢，冇錯，攞咗啲骨，攞幾多啊？俾翻幾多嚟？啊，幾頓嘅，幾頓添啊！應該係咪咁樣埋翻口就擺翻落海放生？自由嘅放生啦，咁有嘅，鹹魚都放生啦，唔係卡啦，呢條魚我哋好似你咁啫，放生啦！哇，漲曬，好冇爛咁啊！好滿長鼻，哇！呢個犀利，哇！自己喺度游㗎，啊擺曬啦，喐曬啲生猛，啲吉布的鬼面罩，睇你嗰個鬧啊，好安全嘅，好安全嘅。哦，開始。張你覺唔覺得我哋啲女仔做咗幾集開始傻傻地？冇辦法跟住你，一條咁嘅跟喺個頭，呢啲咩？你攞嚟擺喺下邊㗎嘛，呢個擺上邊嘅，擺下邊呢係做冚住㗎嘛。鮑魚盤菜，我都搞啊！滿杯裝啊！哇！你哋食有殼，佢鮑魚一隻一啖差唔多嚇。咁咪得咯。你見啲嘢頭一啲，你冇咯，唉，監地頭啊！哇！喂，哇咁好食啊！你睇個樣都真係想食㗎，有福氣啊！我哋有福氣。邊個真係冇得頂呢餐嘢？嗱，天仔咧，天仔有冇嚟？天仔咪佢個仔咯，佢都唱歌有啊，咪天仔咯。呢煲嘢有幾重？煲嘢好重啊，起碼都有8斤以上。哇！真係幾重嘅，點拎出嚟啊？咁重，8斤加埋個煲，10斤。哇！咁我哋一人食1斤嘢喎，差唔多。嗱，係點啊？我係阿軒哥話食完盤菜個個都盆滿缽滿啊！啱啊！新嘅一年又掂晒啦，咪師傅？係。最緊要大家咧，就有餘有剩，就盆滿缽滿。今年經濟唔好，過年咧我開開心心噶嘛，你去佢。哦，你話揮春。得唔得？出入。